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2base 嘅阿彤。咁大家睇到我一個裝扮啦，同埋背景咧，就知道啦。由今集開始咧，就係會有聖誕節嘅食譜嘅。今年我就會出3個聖誕節食譜啦。咁喺每一集入邊咧，都會見住我戴呢一個頭盔同大家介紹嘅。今年咧，其實我都好想試下整馬卡龍嚟放聖誕節嘅。咁話明聖誕節啦，咁我就會整啲聖誕相關嘅嘢啦。咁今次咧，我就係會整薑餅人啦。咁我記得上一次嘅馬卡龍嘅片入邊咧，咁我係整一個朱古力味道嘅餡啦。咁我今次咧就想分享一個好好嘅 buttercream 食譜俾大家嘅。咁我覺得呢個 buttercream 咧好適合用喺擠馬卡龍嘅餡啦，或者我哋擠喺撻上面都係非常之適合嘅。咁我哋就快啲開始啦，去片。
咁你就馬卡龍咧即刻整即刻夾餡咧冇咁好食嘅，咁就最好隔翻一晚啦，等啲餡同埋個皮有少少融合咗嘅感覺啦，咁就比較好食啦。咁呢個咧就我琴日整嘅，咁我就留翻今日嚟試食嘅。我就拎個最細嘅薑餅嚟試下。咁馬卡龍大家都知啦，係會比較甜嘅，所以其實今次個餡咧都冇話特別整到太甜，佢係比較淡味少少嘅，所以夾埋一齊食咧就唔會覺得太過甜啦，係好香脆、好脆口嘅。咁近餡嗰啲位咧就會有少少煙韌嘅感覺啦。咁有 buttercream 我係個人十分之中意啦，因為本身我唔係好中意食 buttercream，但係我覺得呢個食譜咧應該係我食過咁多個 buttercream 入邊咧最好食嘅一個啦。佢係好香嘅蛋味啦，然後帶有啲 vanilla 嘅味道啦，唔會太甜，唔會太過流嘅感覺啦。雖然佢都係好肥嘅，咁但係佢個味道係幾好嘅。其實整馬卡龍都算係一個頗有技巧嘅嘢啦。咁如果大家有啲咩問題咧，都可以喺下邊問嘅，咁我就會盡量答翻大家啦。咁其實我都失敗過好多次嘅。今集食譜就嚟到呢一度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咧，就記得 like 啦，同埋訂閱我嘅 channel 啦。如果你有咩想我整咧，都可以留言話俾我聽嘅。對我日常生活有興趣咧，就可以 follow 我嘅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 啦。今集嘅食譜亦都即時 update 咗去 Android 手機 app 啦，2by 食譜入邊嘅。咁大家記得 download嚟睇啦。咁我哋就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